我諗我哋個宗旨係即係頭先 Jackie 你都講咗啦，就係貨真價實、童叟無欺啦。我哋唔希望即係質嘅貨品，咁但係我哋呢個會嘅宗旨就係希望我哋所有旗下嘅會員都遵守我哋嘅會嘅宗旨，就一定要你俾一個相對嘅價錢出嚟，我就會俾相對嘅貨品你㗎啦嚇。至於有冇話有啲咩特別趣事發生啊？又或者係有啲咩好難忘嘅經歷？咁啊，做批發零售就一定有㗎啦。咁啊，因為我哋接觸嘅層面好多人嘅，會有好多唔同嘅客戶。咁通常講價呢啲係好普遍㗎啦，即係要便宜一啲啊咁樣。